好生冇食呢個餸，連汁都食埋啊！哇，太正啦！腐竹嚟啦，食緊鹽嘅你。介紹一下你今日要整乜嘢？肉碎番茄腐竹煲。哇！呢腐竹幾靚。嗱，佢個配料表好乾淨喎，大豆飲用水喎。哇！豆香十足啊！呢腐竹真係夠靚啦，肉卷唔薯嘅，冇薯嘅。用溫水浸佢2個鐘啊！記住一個小妙招啊，炸啲鹽佢發得快好多嘅。有個碟炸住啊！豬肉多蒜嘅，番茄切到佢塊塊。嗱，你腐竹唔會話浸到一皮皮嘅，好靚啊！掉玩掉啊佢哋。個表表。番茄佢煮咗有沙嘅。嗱，煮到啲汁夠濃先啊！呢個餸係你問啊，可以擠腐竹佢啦，加清水，簡單調個味先，燜佢10分鐘啊，等佢吸啲番茄汁啊，搞掂，係咪流口水？就係呢個味啦。燜咗咁耐都冇爛喎。哇，咁吸引！用这个汤汁拌饭真的绝了。個味有軟又入味，鮮鮮甜甜，同埋一流。